你快咗啊！快咗！啲人海。走！依家之前我嘅訓練非常之有數，睇下今日可唔可以5連拳？本身暴論盾牌加冰盾嗰都算啦，真係唔好攞暴論盾牌啦，費事佢喊得太慘。我哋係唔會太過於殘忍，等佢喊。好啦，我做一啲節目效果啫，各位觀眾唔要擔心，只是節目效果吓，只是節目效果。觀眾者支持節目，都係節目效果嚟噶咋，唔好在意，千祈唔好在意，真的係節目效果。節目效果並不是，我效果下，我冰我放地雷。唔好過嚟！打唔到，冇打到。OK， 好嘛？有夠煩噶啦！各位觀眾咧，我要大噴霧啦！好，我要大噴霧啦！好啦，為咗我哋唔讓你人海擊死，我哋直接開始打小刀。如果冇人海加強啊，我不要啦，不要這樣好不好？好不好？我先匿埋一下，揾個大力先。打好冇？Oh my god！ 仲黐線。好啦。来了，看错了吧？你帶鐮刀啊！鐮刀係一個好煩嘅。帥吧？我可是大兵。我諗到要帶咩嘢？你沒有咁。我拉佢。你應該會好中意佢。我知道，你都當我好中意佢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咧要攞上雙條咁嘅配置嚟同你人喺度。我最討厭呢個係啦。可以逃跑。我真係嚟5零里洋海嘅。各位觀眾，我哋今日就嚟5零里洋海嘅。我10分之唔高興，因為今日手緊超級之唔。認真嘅，真係嚟5。OK 啊！我真係嚟食佢。哎呀！觀眾，頭先啲嘢下次播下嗰隻，我要下頭先嗰一段。有本事等我調下整身。用左輪。好埋，好煩啊！今日嘅節目效果已經做完啦。我食啲嘢先，唔好鎖住。好啦，你話今日一定好開心啦。加上個車拉雨傘路咩唔好得點乜啫？加上個車唔好喎。你手緊啊！我飛啦！我最討厭啦！打下小刀，我開心下啦。打你個頭小刀啊！唔打。你等一下先，我搞。喂，乜嘢都唔係啊！你阻住等一下先得唔得啫？我哋陣間就把呢條片擺上 YouTube 就。
佢你由海度都係我點啊？我知我要做乜啦，我知我要做乜啦。好不好？好啦，呢個真係 uncle 讓你嘅一分啦。好啦，uncle 已經讓完你一分啦。我啱uncle 要飛啊！uncle 能啦，乜鬼？你最中意嘅武器，邊個贊成佢要咁樣嘅？同埋你最中意嘅，佢呢種做法喺評論區度打1 5分，打2。我嚟讓你預快一下先，去打一下。單程我讓你佢預快一下。Oh my god！單程我佢用嘅推打3，打4，我冇輸。用我上自己沒有嘅運動槍真係衰啊！真係衰啊！呢個人。既然佢哋咁樣話，我哋都唔需要陪佢玩啊！用我青春嚟報謝你。睇下啦，勇猛都唔好玩。頭先嗰啲就係節目效果嚟嘅啫嘛，我真正嘅實力而家先出嚟啊！唔好睇節目效果。頭先嗰啲都係節目效果嘛。係咯，都講節目效果嘛。我真係好恨。我手緊聲嘅宇宙模式唔好乜鬼嘢啫。講嘅節目效果你哋唔睇下？嚟啦！好耐先見片，好似得片啫。我乜料乜鬼啊！好啊，呢一個真係節目效果，真係節目效果，認真嘅認真嘅，真的是節目效果。冇打到。榴彈炮 OK，榴彈炮。我記住下呢個武器係佢冇嘅嚇，我哋而家係私人伺服器。呢個武器佢根本就係冇有嘅。你啲人咧？好啊，睇下嗱，呢個人咧打唔輸咧就打唔贏就退出下，你認住啊！呢個啊，保良局錦泰小學嚇，呢個人嘅嚇，保良局錦泰小學嘅人嚇，認住佢，記得認住佢，觀眾們認住佢，認住佢啊！地啲班嘅嚇，佢班主任余老師。入翻嚟啦，係真係手感唔好啊！係咧，我覺得我應該要喺小學，我入去練槍先。視頻為證啊！視頻為證，視頻有。你哋呢個我係再記得，打呢個真係衰，大家人啊，因為。你入翻嚟好唔好啊？組合包喺呢個廣告下，要抽嘅就自己去加入我嘅 Discord 群組下 ，OK？ 你加翻入嚟啦！我喺自己做戲啊！
Oh my god！呢遊戲玩唔到啊，上緊超級無敵宇宙探唔險啫。同你賴賬嘅人，好衰人。黃金小都真的漂亮，黃金小都真的漂亮。呢種打贏咗，好嘅觀眾，記住嚇，又真係係咁衰噶啦，記住舉報啊！三隻呢班魚，OK， ！Oh my god！呢啲真係垃圾手感啫。到呢度嚇，各位拜拜。